北歐嘅5個國家，佢嘅地理嘅特徵就有佢自己特色，所以大家都知道去歐洲咧就去睇邊度啊？挪威嘅夏灣啊，靚到咧！我哋兩大賣點啊，一就係 complete，你5個國家所有名嘅地方都係去到，最有名嘅夏灣去到嚇，所以你個團咧又有火車，又有2晚坐5星 cruise 嘅，所以你個團叫做海陸空全景遊，從多倫多飛直飛哥本哈根嚇，跟住咧就坐呢個 DFDS 遊輪，係哥本哈根去 Oslo 嘅一個遊輪5星嘅，過咗幾日之後咧係呢個 Sweden 嚇，瑞典嘅首都，跟住去埋呢個 Helsinki 赫爾辛基嗰度，嗰個又住多1晚5星遊輪，2個船，跟住 Helsinki 飛冰島，跟住咧冰島飛多倫多，最尾走咧去克雅維克嗰度走咧，冰島航空係夜晚下晏晝飛機嚇，就可以 last day 好多地方自己行下影相啊。重點咧就係呢個4個國家，冰島係順便帶埋嘅。哥本哈根咧就喺呢個人工運河嗰度，我哋遊船河啊睇風景，兩邊嘅彩色屋咧倒影好靚嘅啊！呢個團其中一大賣點啊，最有名咧係神農噴泉，神農噴泉咧最有名咧靠近嗰個邊個咧？丹麥嘅國寶美人魚銅像啊！當你去到之後，好多人好失望喎，如果你未去過嚇。咁細個嘅呢個美人魚咧都係好細個，背對住大海嘅喎，所以我哋係嗰個 River Cruise 嗰度咧係睇住個美人魚個 pat pat，我哋落咗船之後咧坐車再去美人魚嗰度，大家正面去影相，同埋呢個市政府 Town Hall 嗰度咧，大家就去買啲小食啦。影相啦，同埋呢個老人與海嘅作者係丹麥嘅國寶之一安徒生嘅雕像。都會去啦個丹麥皇宮嗰度影相參觀影相，呢個東宮嚟㗎都會見到嗰啲士兵把守嘅，影相幾靚。我哋第二日咧去參觀呢個 Frederick Castle 呢個係丹麥嘅凡爾賽宮，裏邊也好，後邊嘅後花園也好，都係 UNESCO 非常之有名嘅。光係正面嗰個噴泉已經係好靚咯個皇宮城堡裏邊有個講解員帶大家又去參觀介紹呢啲名畫一啲皇家留低嘅擺設參觀完之後咧，我哋 afternoon 就坐呢個船噶啦。大家食完飯都係嗰啲 duty free 買嘢咯，好多嘢賣嘅跟住有啲 coffee shop。當然你個船咧有自己嘅特色，我係中意呢架船 DFDS 咧，就係佢個海鮮特別多，北極蝦好細。好多蝦子同埋好甜啊！一落咗船咧，就去到 Oslo 坐巴士咯，參觀呢個最有名嘅維加納釣蝦公園啦，好大面積嘅，係人生嘅從出世嘅 BB 一路去到人走咗所有嘅階段咧，喜怒哀樂都要挑蝦。成個公園212種同人有關係嘅挑蝦，最有名咧係呢個憤怒嘅小孩，每一個挑蝦都有唔同嘅故事。去到嗰度咧，我導遊去同大家介紹噶啦，一路往上高行到呢條生命之柱之後咧，就係後門嗰度上車，同埋呢個 Oslo 市政府諾貝爾嘅和平獎咧，係呢個 Oslo 市政府頒嘅。參觀完咧，坐車就去呢個 Geilo 開始去北邊噶啦。呢個挪威咧最有名就係夏灣，從呢個斯塔哈姆開始都睇夏灣噶啦你睇呢兩個山中間有時有啲瀑布每一個夏灣咧唔同形狀唔同嘅賣點，弗朗姆弗朗姆咧呢個夏灣都好靚嘅，我哋有遊船河，同埋我哋喺嗰度都坐火車觀景火車我哋包埋㗎，唔使咩另外俾錢㗎。裏邊古色古香啦，有啲紅毛家私咁樣嘅，比較有特色啲。總之一靚咧就停車俾你影相。有一個站咧係個飛天瀑布，同埋嗰邊咧突然間見到一個女士着紅色嘅衫嗰度披頭散髮去跳舞，跟住0.1秒之後咧，佢已經係飛到天上個高嘅地方，佢想講一個神話故事。重恩夏灣呢個係其中，你個團點解跟高過？點解跟巴士團 cruise 去唔到嘅？好靚布里斯達冰河上嗰度係冰川，下底係冰河。呢個冰川咧，我哋去坐吉普車包埋嘅，近距離靠近佢，你可以近距離影相。呢個係你個團最大一個賣點。蓋倫閣夏灣，我酒店就住喺嗰個半山腰嗰度。呢個除咗2晚5星 cruise 咧，呢啲夏灣遊船河都包埋，你一定要坐船先睇到咁多風景嘅。愛德夏灣我哋離開酒店咧，去山上高咧有個觀景台影相，影完相之後就係支箭落同埋挪威第2大城咧 Bergen 我哋都去埋住喺嗰度嘅。我哋首先係坐個 cable car 上山頂睇成個城市嘅風景好靚。Bergen 係個海港城市啦又係海口嚟嘅。跟住落咗嚟之後咧，去嗰個 UNESCO 嘅漁夫市場fish market 食個生蠔啦，或者食一啲咩魚子醬啦等等。呢啲項目咧係挪威一個冬季奧林匹克舉辦嘅一個地方，佢瑞典咧係必經之地，所以喺嗰度住一晚，睇下呢個冬季奧林匹克 stadium 冬季滑雪嗰個
跟住第二日坐車就去到呢個瑞典首都斯德哥爾摩啊。當然最有名就係呢棟市政府咯，因為呢個就係諾貝爾諾貝爾獎頒獎嘅地方。嗱，呢個就係市政府出邊跳下市政府裏邊啊，呢個就係用金箔黐上去咧一啲壁畫嚇，我哋嗰邊影相。華沙展覽嚇，呢個 Warsaw Warship 有展覽嗰個博物館，呢個就係從呢個斯德哥爾摩住一晚5星遊輪啊，跟住第二日咧就去到呢個 Helsinki，船上高咧有 casino 啦、Broadway show 啦、百老匯表演啦，當然咧都係自助餐，好多賣衫啦、賣嘢嘅商店。去到芬蘭啊嚇，芬蘭咧首都咧就係 Helsinki 參觀咯，最有名就係呢個 Rock Church 啊。岩石教堂，成個教堂咧就依山傍水啦，就呢個山本身嘅岩石咧作為基礎，有一個玻璃罩，有個銅頂。個山咧係一個唔係好高嘅山坡嚟，成個山坡係個花崗岩咁嘅 rock，跟住中間咧就係修建成為一間教堂。呢個係白教堂啊，紅教堂，所以係有先期啦好多教堂嘅，同埋呢個就係1952年嘅夏季嘅 Summer Olympic 嘅 Stadium。西比留斯公園呢個係嗰個芬蘭最有名嘅一個音樂家嚇，寫好多名曲嘅，佢嘅一個紀念佢個公園。後先期住一晚嚇，住一晚之後咧，我哋就坐飛機從你後先期飛冰島首都，團費裏面包埋嘅。呢個你係住2晚，要個浸溫泉 Blue Lagoon，又要去黃金圈，黃金圈揸車到半日，去到之後參觀呢個。黃金瀑布同埋呢個噴泉，所以如果你係報個團咧，係冰島航空嘅話咧，你翻嚟嗰時咧多咗大半日時間喎喺冰島。好似黃金瀑布咧，你可以上高影咗相，再行樓梯行到下低，離佢有幾近有幾近啊！藍湖溫泉都去嘅。藍湖溫泉咧，我都去到好多次，好中意咯。還有浸溫泉要包埋喺團費裏面。食嘅嘢咧，北歐咧就除咗2晚5星 cruise 咧，食嗰啲海鮮啦嚇，平時咧3道菜咯，間中有啲自助餐嚇，牛扒咯、羊架嗰啲咯，鮭魚、三文魚、鱒魚嚇，煙三文魚都分好多種噶喎，有啲靚啲嘅煙三文魚咧，北歐好多呢啲嘅。我嘅賣點咧，呢個係羊芝士 goat cheese，好似豬肝咁，呢個就好食到不得了。同埋你個團咧，我哋都2年未講佢啦，都唔使 sell，全部滿嘅。